Hello，咁多位親朋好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 Janice 同埋 Tony 嘅節婚宴大合婚宴時間，俾啲掌聲嚟聽下先。我係今日嘅婚禮司儀 MC Sammy， 大家好啊，好開心！我哋今日咧係1月嘅其中一個好旺嘅日子啊，大喜日子啊！再係我哋一班親朋好友，聚上一堂，見住有啲新人獎嘅同 Tony 咧，人生入邊好重要時刻，再次掌聲歡迎在場每位親朋友，大家好！喺我哋新進嚟之前咧，先同大家分享我哋嘅少少嘅戀愛故事啦。所以今日嘅主角 Janice 同 Tony 咧，佢哋喺緣分嘅安排之下認識對方，由兩個我漸漸成為我們啊。咁佢兩個一直陪伴住對方啊，到開始嘅時候啦，佢哋覺得好啱傾，由傾 message 到傾電話。都未拍拖已經咧成日咧喺度煲電話粥噶啦，咁之後當然啦，正式開始約會啦、行街、睇戲、食飯之餘咧，仲會一齊行山，亦都由嗰時開始啦，慢慢咧成為佢哋嘅人生樂趣，亦都成為咧人生嘅伴侶啦。咁我哋一開始佢哋拍拖嘅時候啦，咁新郎哥咧其實好瘦㗎嚇。當時咧Janice 嘅朋友咧話：哇，你個男朋友咧點解唔似白馬王子嘅，似咩咧？似一個好瘦嘅李的黑馬咁樣喎嚇。我哋新郎哥 Tony 咧就好努力積極去做 gym， 積極去跑步咁樣，令到咧自己咧鍛鍊嘅體格，亦都令到自己咧更加好嘅壯健嘅身體啦。新娘子咧咁佢冇乜興趣，但係咧其實佢好願意咧去為新郎哥去改變。咁我哋Tony 咧佢好中意去咗一個咧參加一個 High Rocks 嘅體能我哋賽事咧。咁Janice 咧佢願意咧幫佢整咩咧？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啊？我哋新娘子咧係我哋嘅 Mirror 天團嘅成員女將安 Eden 嘅 fans 嚟㗎。咁佢會整一啲咧打氣嘅燈牌咧，令到咧去支持我哋嘅 Tony 嘅喎。全程力撐住佢嘅。咁當然 Tony 都好好啦，會陪伴住 Janice 一齊去追星去到睇 Eden 嘅演唱會啦，一齊去攞應援啦，一齊陪伴住對方咧去搭過人生入邊咧好開心、好愉快嘅時光啦。咁都有個説話叫陪伴係世界上最好嘅禮物。咁我哋嘅 Janice 份工好忙嘅，咁經常性都要好多壓力啦，好多嘅挑戰啦。Tony 長期陪伴住佢always in your side，always in your mind 咁所以令到佢咧可以好開心、好愉快咁樣咧達成一個人生入邊咧好開心嘅時光啦。咁所以咁佢哋都準備好有啲成家立室想法啦。喺上年2月啦，咁我哋去到 Upper House 我哋嘅 Tony 咧先去到酒店房間做咗好靚嘅求婚佈置，然後咧跟住咧就帶到 Janice 上到去嘅時候啦，跟住之後咧就拎出佢個回憶嘅相片冊，拎出佢嘅求婚戒指，再加埋我哋嘅鮮花，再加埋嘅真心同真意，送你求婚成功，先俾掌聲俾佢哋先。不過題外話咁嗰日咧 Tony 將成件事收得好埋嘅，所以咧將完全唔知道所以佢嗰日係着到好 casual 去到咧，完全冇扮靚過咁滯嘅咁點都好，最緊要佢哋能夠咧求婚成功，去到今日我哋2026年嘅1月17號，佢哋將為大家見證成為合法夫妻。